過咗個 checkpoint，即係嗰個帳篷嗰度之後咧，我冇見到 Yellow Trail 嘅牌咗，但係咧一路上咧我都仲見到有人跡嚟過嘅嗰個痕跡嘅，跟住呢條線嚟行嘅。但係網上睇到啦，地圖上高，哇！神奇嘅地方係呢度仲有 4G 嘅喎，入啲我唔知，但係到目前為止，我同你哋講緊嘢嘅呢段時候咧，仲有網絡嘅。嗱，你哋睇唔到係咪？真係好入啊！行過好多樹枝啊！我只睇到呢個山啊，穿過睇到唔睇到啊？所以一直跟住嗰啲山行係安全嘅，但係嗰啲山咧，某一啲位置咧病得太入啦。如果係夜媽媽嚟嘅話咧，冇燈，完全睇唔到。距離冇幾耐又亂咯喎！嗱，大家睇下呢一個山，我梗係行呢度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我正話行過呢度，前面冇山咗。咁我翻轉頭啊，俾我見到呢度有一個喎。呢個同大家一齊行，我未行過嘅，係咪呢度我真係唔知。睇唔睇到啊？行多幾年真係好多人行啊，咁樣佢至會變康莊大道。呢度係有迷路嘅嗰個傾向嘅，所以冇乜入森林嘅人最好就唔好嚟啦吓。但係一班人嚟探險係可以嘅。睇唔睇呢個山啊？即係話沿住呢條嚟咧，呢度係啱噶，即係陣間我要捐過呢度。哇！喂，咁好玩？竟然有條路我捐咁嘅嘢。我正話迷路之前都捐過啦，擺。不過呢個好似好誇張，哇，好誇張啊！哎呀，女士們着長褲啊，因為嗰啲肋吉到係好痛嘅。我呢啲男人老狗皮粗肉厚冇乜所謂啦，但係女士們着衝鋒褲 ，OK。報告，呢度係冇網絡咗嘅，所以要更加小心。俾大家睇下前路，唔錯啊！同我班朋友嚟係有探險 feel 啊！行咗4.99公里，我記得佢哋講呢個Bukit Merdeh咧係有12個公里左右嘅，即係大約仲有1公里左右咧，我就上到山頂啦。希望落山嘅時候太陽冇咁猛啦，但係佢哋都講，個個都講落山嗰條路太陽係好猛好猛嘅，不過唔使驚啦，有遮啊嘛。